哇！啊！啊！哇！哇！哇唔掂喎！佢啲保油嘅聲亦都係幾過癮嘅。而家七波，即係有啲似 Civic Type R 嗰隻自動保油嗰啲動力。大家一廂情願覺得佢用咗 Civic Type R FL5嗰啲好多嘅底盤嘢，咁會唔會齋上嚟都有啲刺激感咧？其實引擎已經話俾你聽，唔係嗰樣嘢嚟㗎啦。上次我就喺英國試咗個 Super N， 其實下一步要試嘅就係 Payload。唔知點解喎，香港人對 Payload 嗰個情意結好深㗎喎，包括我在內。咁但係點都好啦，Payload真係停咗好多年先再出現個新一代。而新一代出嚟嘅時候咧，大家係好大期望嘅，因為佢同 Type R FL5係有好多 share 嘅嘢嘅，但係外形就更加瀟灑、更加低矮，實用性更加低啦，接近係冇座位咁滯啦後邊。咁但係一出個 spec， 大家就hybrid 得我200匹都唔夠，咁啊大家就拗爆頭。其實 Honda 喺度做緊乜嘢咧？定係我哋表錯情，覺得 Payload 就係 Civic 嘅單門版咧 ？Payload 就必須要有 Type R 嗰種個性咧？呢個係我純粹好奇嚟到英國，點都問個朋友，借一借出嚟俾我感受下。我唔知道大家點睇個車頭嘅設計啦，即係我覺得成個線條係靚嘅，但係個車尾咧就好似斯文得滯，即係滑頭得滯嗰種感覺。或者我哋俾 Type R 感染得太多年啦，呢幾代 Type R 都起晒槓咁，有輪有角噶嘛。呢個突然間翻返去復古主義咁，望落去咧同架 GR86咧，佢係大價少少。個佈局咧唔算有啲咩好特別、好唔一樣嘅嘢嘅。中間呢個控台位咧有 Drive Mode 啦、S 加掣咧，駕駛模式就有幾種嘅，可能大家最關心嘅係呢度。哇！呢個位真係哇唔掂喎！其實咧，好似呢一類嘅跑車，好似 GR86啊、掃把佬嗰架 PZR 啊，其實都係咁窄㗎，後邊可能都仲窄啲添。嗱，初步睇呢部 Payload 喺形態上，喺成個 config 上邊係似乎想做一啲 handling 嘅嘢。試埋部引擎先，個引擎係俾人鬧得最犀利嗰個。OK。我對 Payload 嘅又唔係情意結嘅，但係嗰個印象係十分深嘅，因為應該係中一嘅時候，就突然間見到學校有個老師揸住架青綠色嘅 Payload 出現，我都唔知佢叫 Payload 其實。但係我有一樣嘢發現就係點解佢個車頂有個窿嘅咧？嗰陣時先知道，原來呢樣嘢叫天窗。事實上呢個窿亦都係留喺好多人心目中嘅一個好印象好深嘅地方嚟嘅。大家又留言講下，大家記得 Payload 嘅，特別係第一代，係咪都係因為個窿咧？咁而家我哋又聽下 Payload 呢個歷史啊。本田 Payload，香港人一般叫做 Payload 嘅呢部車嘅故事咧，由1978年開始。當時嘅雙門跑車咧，幾乎清一色係後驅嘅，但 Honda 就包拗頸，開創咗投資引擎、前輪帶動嘅高級 Coupe 呢個先河。第一代嘅 Payload 憑住優雅嘅線條咧，加埋電動天窗係全個車系嘅標準設備，一推出就成為當時日本中產嘅品味象徵啊！到咗80年代 ，Payload 正式進入佢嘅黃金時代。87年推出嘅第3代 BA4，車頭有跳燈，引擎蓋又特別低矮嘅，最驚人係佢用咗世界首創嘅機械式4輪轉向系統，慢車時候嘅迴旋半徑細得誇張。曾經有美國雜誌玩 Slalom 測試，呢部頭轆 Payload 居然直接擊敗咗同期嘅法拉利同保時捷，都咪話唔震撼啊！進入90年代，第4、第5代 Payload 性能更高，2200cc H22A VTEC 引擎有成200匹同埋好高嘅轉速。本田更加研發出 ATTS
主動扭力分配系統，喺過彎嘅時候主動將扭力推向外側嘅車轆，大大改善咗傳統頭轆車嘅推頭天性。可惜去到2001年，披魯停產啦，原因有幾個嘅。千禧年代初，日本經濟泡沫爆破，雙門 Coupe 嘅市場極速萎縮。其次，同門平民跑車好似 Integra DC5 啊、Civic Type R 啊，紛紛崛起，令到披魯嘅生存空間更加細啦。最後，披魯一向以嚟都係用高級嘅嘢嘅，包括底盤又好，所用嘅科技亦都係好前衛嘅，所以成架車嘅造價不嬲都好貴，利潤係比較少嘅，所以車廠最終都係決定停產。停產超過20年，點解本田喺2005年又推出披魯呢？嗱，官方嘅講法就話慶祝旗下 Hybrid 系統25週年，再加上而家電動車大行其道，本田就想用自家嘅混能引擎去做一部既慳油又有操控樂趣嘅跑車。當然掛埋個傳統響當當嘅招牌就更加好啦，所以披魯就咁誕生啦。正如我頭先開場白所講啦，新一代嘅披魯出現翻，大家都好開心，好多人都好開心，即係覺得會唔會仲有其他嘅經典嘅車型會出現翻呢？雖然呢個係題外話，但係都係一個好嘅開始嚟嘅。會唔會有斯力架，會有 MR2 咧？但係呢架車一出現翻嘅時候，佢用2000cc 引擎再配 EHEV 嘅系統，即係 Serial Hybrid 啦。絕大部分嘅時候，其實佢都係用緊個摩打去驅動個頭轆啦，呢個頭轆車嚟㗎。而喺車速合適嘅時候，佢就會 engage 個 clutch，個引擎就可以直接推落個轆嗰度。而且呢副引擎係用緊 Atkinson Cycle 嘅，即係啲慳油設計嚟嘅，熱效率好似超過40%嘅，咁都幾犀利，即係跑得住豐田嗰啲。但係又好奇怪，佢成個車體係一個好跑車嘅車體，唔要後邊嗰兩個位咁滯，要好低嘅坐姿，我亦都唔需要好大嘅馬力。仲有一樣嘢就係佢俾咗一套叫做 S Plus 嘅轉波系統嚟。簡單嚟講，佢係用電腦去控制摩打嘅輸出，令到佢有啲挫下嘅感覺。與此同時咧，我個轉速表亦都係真嘅，佢有引擎噶嘛，咁佢就會改變個引擎嗰個做法，就係令到佢飆上去跌翻落嚟，飆上去跌翻落嚟，好似有種轉波嘅時候轉速會下降少少嗰種感覺。咁佢當然個轉速真係下降咗嘅，但係佢就唔係真係俾碌咯，大家明白？佢都係俾個摩打咯。所以我頭先揸咗一輪啦，喺 Highway 而家又揸緊啦，我覺得嗰個感覺特別係用緊啲 S Plus 嘅時候咧，係有啲感覺嘅。嗱。嗱，拖一拖波，呢個真係引擎嘅聲嚟嘅，但係佢同個驅動轆係冇關係嘅。嗱，我哋睇下個 power 嗰個輸出就知道噶啦。嗱，你而家見到呢一個咧，就係佢已經 lock up 咗啦，有個齒輪喺中間啦。雖然佢用緊呢啲 downshift 嘅時候，譬如我5波落到去3波，我再踩上去，係有股加速力嘅。但係嗰種加速力好得意，就係好似一下就咁嘅感覺嘅，就唔係一種好持久嗰種感覺。呢啲就好典型係電車摩打，即係摩打出嚟嘅力量啦。呢個模擬嘅8速波箱，我覺得比起我之前試嗰部 Super N 呢部個意思好好多嘅，佢俾到你嗰種觀感同實際嘅力量嘅差距，佢真係做到嘅。同埋佢喺轉波嘅時候，佢容忍你 downshift 嘅能力係高好多嘅。佢啲保油嘅聲亦都係幾過癮嘅。而家7波，即係有啲似 Civic Type R 嗰隻自動保油嗰啲系統咧。嗰個保油嘅聲係好準確同好真實嘅。即係真到係好似汽油車嗰種感覺嘅，但係得出嚟嘅力量係唔似嘅。你知道咧，汽油車咁樣踩法應該仲有好多嘅喎，應該係再持久啲喎成件事。其實佢又短促啲嘅，真係摩打嚟嘅。嗱，而家我轉咗用 Comfort 模式嘅，行咗好耐都係純電，一路都係純電。呢部車嘅鋰電池都係1度多少少嘅，唔太大嘅。仲要係擠咗喺個後座底嘅，所以個重量 balance 就唔會影響得好大。一來個電池細啦，重量唔係好高嘅，都係30-40 kg 嘅啫，唔係好重嘅啫。咁另外一個就係似乎 Honda 喺做呢架車嘅時候，
幾明顯係想喺揸嘅感覺係好啲，即係可能係比普通嘅 Civic 係好啲，但係佢又唔係想取代 Type R 嗰種嘢。乜嘢係揸嘅感覺好啲咧？就係重心低啲啦，個車底 balance 好啲啦，即係前後重量比例，車體又細啲啦，仲有個 steering 係可以變個 ratio 噶啦。我有好多朋友其實真係慕名去試過呢部 Paylo 嘅，又難怪，因為佢真係個底盤係同 Civic Type R share 好多嘢。最經典嘅就係個雙軸心嘅麥花臣頭探啦，呢個後就係 Multilink 嚟嘅。但係大家試完有一種感覺，就係覺得佢好斯文。我都覺得好斯文啊！咁如果真係好快咁做總結嘅話，我覺得真係佢斯文。即係如果今時今日我100零200匹嘅嘢，真係睇唔上眼嘅好多人。我都覺得奇怪嘅，即係 Paylo 點解會咁嘅定位去走呢條路線？究竟係奇兵突出啦，想打招人做我做啊？定係睇清楚個市場係冇人有呢啲嘢咧？慳油又舒服，但係有即時反應嘅架車。另外就係你需要嘅時候可以咁樣。可以自己去開心下。當然個開心程度，我會俾分嘅話，我會唔會覺得好爆滿嗰種嘅啊？但係咁講喎，佢自動波嚟嘅喎，呢個系統咧，同香港賣緊嘅 EHEV 咧，都一樣係冇波箱嘅。理論上係一個 single gear，因為由摩打驅動嘅啫嘛。所以頭先嗰啲轉波啊、補油嘅聲咧，基本上都係靠個電腦去控制嘅。只不過我今次試完車，我覺得奇怪就係，除咗用電腦控制個摩打個做嘢方法去模擬一啲嘢之外，佢仲捉埋引擎嚟幫手，用個引擎嘅轉速去做一啲嘢，令到你更加有真實感。當然其實佢啲喇叭都有出聲嘅，所以啲聲點解會落去都係嗰個聲調，嗰個 volume 有咩大嘅分別嘅？我會咁睇嘅，究竟 Paylo 係咪真係由久以嚟都係僅次於 Type R 嗰啲咁嘅跑車咧？又好似唔係嘅喎，一路都係優雅啲啊，舒服啲啊，適合 highway 啊，適合冇好衝動嘅人啊。但係我又會揸下少少快車啊。咁你如果歸原索恥 Paylo 係呢種特性，咁呢個又好似做翻呢樣嘢喎。只不過可能大家一廂情願覺得佢用咗 Civic Type R FL5嗰啲好多嘅底盤嘢，咁會唔會揸上嚟都有啲刺激感咧？其實引擎已經話俾你聽，唔係嗰樣嘢嚟㗎啦。但係要你快揸嘅時候，佢又唔差嘅呢架車，即係佢作為一部雙門跑車，甚至乎準確啲咁講係一個雙門嘅 GT 添，小 GT 啦，即係馬力唔大嘅 GT， 轉向反應好快。車底重心低，所以個滾動嘅重心亦都係好輕微，即係有少少 under power， 但係你可以用得放肆啲咯。大家心水清嘅就知道啦。而家好多日本車做嘅所謂跑車都係咁樣嘅，例如 GR86、BZR、GR Yaris， 當然經典嘅 MX-5 啦。即係呢一類車全部都係日本嘅跑車，大家揸完都覺得係咪應該俾多啲我啊，大佬？確實日本又唔會咁做喎，但係有一樣嘢佢俾咗你，呢樣嘢反而係好難你買得到嘅，就係佢俾咗個車體嚟。我就係玩後轆，我就係玩好低嘅坐姿，我就係玩個轆會撐得開少少嘅，我就係玩棍波。喂，其實佢哋俾緊嘅所謂嘅 driving pleasure 或者一啲 enjoyment 就係一啲好根本嘅嘢，係啲筋骨性嘅嘢、核心嘅嘢嚟嘅。馬力啲嘢好死嘅啫，好多人都改嘅。最後啦，我都總結啦。或者好多網上邊都講咗，佢真係唔係 Civic 嗰啲表兄弟嚟㗎嚇，真係冇個特性上真係相差好遠好遠嘅。可以講係真係比較斯文啲 ，enjoy 嗰種 vehicle dynamic， 唔係單純透過馬力去俾到你嘅，但係佢俾到一啲好好嘅體態嚟嘅。你可能會問我 GR Yaris 都係啊，梗係啦，專登削到個車頂咁矮，撳到成個重心咁低，你唔係唔知啊嘛？嗱，今日試呢部 Paylo 咧就。又係都好短時間啦，我估計喺香港唔會有機會再試到呢架車㗎啦，因為英國都賣成接近4萬磅好似，如果嚟到香港就可能更加得人驚㗎嗰個數字。
我亦都未有聽到消息話香港會嚟嘅。咁今次呢條影片嘅拍攝得未必係好完善，好豐富。大家不如留言討論下，你覺得呢部車值唔值得嚟香港呢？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影片嘅，記得撳個訂閱掣啦、subscribe 啦、comment、like and share， 仲有我哋嘅 Facebook、IG。特別係 IG 我哋想多啲人睇到我哋一啲新嘅內容啊！咁最後就係多謝我哋嘅會員啦。OK，咁多謝晒，拜拜啦！